被封 A 零女神的尤嘉欣，今个情人节继续享受单身。她虽然曾经多次公开话想拍拖，但感情生活仍然极度枯燥，始终未有对象出现。不过嘉欣都好识得在呢啲日子氹自己开心噶。佢同时希望可以快啲打破 A 零称号，有另一半齐齐庆祝啊！我今日嘅活动就是翻嚟公司，跟住再翻屋企，就系咁简单。系啊，每一日都系咁噶啦。2月14日冇乜分别啫。会唔会有啲情人啊？会唔会有啲情人？我都想啊，我都想知道我哪一年才可以真正咁庆祝情人节。好啦，咁你今日应该都系翻工放工。系啊，我自己买啲朱古力送俾自己食咯。咁而家疫情期间啦，除咗工作之外，有冇啲乜嘢新兴趣啊，或者系煲下剧啊？新嘅兴趣啊？又冇喎，我自己都係雖然冇開 gym 嘛，但係我自己都係不斷去發掘啲新嘅地方去做下運動咯。係啦，自己喺屋企嘅話冇啊，都係睇下漫畫啊，做個獨女咯。嘉欣日前喺網上 post 出自己受傷嘅狀況，好多人都立即送上關心。呢日見佢已經好翻好多啦 ，fans 都可以放心啊。問候下你嗰個傷勢先。係係，唉，之前多謝大家關心啊。之前發生咩事啊？好大個傷口。話說這個呢，就是我之前拍一場法庭戲的時候，就講緊我跟那個我的對象難捨難離，跟住就在那磨啊磨啊磨，跟住原來磨到那塊膠，跟住就磨到好像磨薑咁樣咯。跟住啲人問我是不是刮痧，但係你的對手會不會很抱歉啊？整到你咁樣。其實他即係。完咗呢件事之後，大家都唔知道。我見到我原本以為係好輕嘅皮外傷啦，跟住我就唔理佢啦。跟住我再望一望，咦，佢係咁流血喎。跟住我先至出去黏膠布消毒咯。佢都知嘅後尾，跟住就話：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咁樣咯。公司係唔發現好痛嘅，之後都痛嘅，但係都要繼續拍落去噶嘛。跟住我就即係我以自己以為都冇乜嘢，跟住再睇翻先知，哦，原來都幾大疊。